Good morning BNI，果然就係第一屆嘅主席舊邊差啦。今日好開心，我哋終於可以喺2019年嘅時候咧，我哋統一咗35個 RB，開始咗我哋嘅 Top Chapter 高峰分會。咁我哋成日講付出不記功勞，收穫不忘本啦。我哋趁呢個機會，一個歷史人物就係我哋嘅 Yasmin 同埋 Stephen Ooi 係我哋嘅呢個 launching 嘅時候嘅 DC，佢哋為我哋付出非常之多。我哋嘅 Chapter 換咗好多次嘅名。終於亦都喺11月5號嘅時候正式成立，我睇個機會非常之感恩，有佢哋嘅付出，有大家堅持，先有今日嘅 Top Chapter 高峰分會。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韋基，係第二屆 Top Chapter 嘅第二屆主席啦。咁樣喺BNI 我印象最深刻嘅就係當我做主席嗰一屆咧，我哋由線下轉去線上嘅。咁當我哋開始轉去線上嘅時候，大家都會擔心啦，我哋轉去線上會唔會影響我哋嘅開會啊、生意額啊？因為成交嘅地方，但係事實證明咗，我哋喺疫情嘅時候，我哋嘅人數會不斷嘅增加，同埋生意額都會增加嘅。大家都做到好多生意，我都見證過好多係上百嘅單標啊，到而家我哋分會已經超過1000萬嘅單標，所以我覺得BNI個平台對於我哋怡保做生意嘅商家係好有幫助。多謝各位，都係祝高峰分會越嚟越多新人，越嚟越多。做生意嘅商家喺入邊一齊再創高峰。多謝。Hey, good morning BNI， 大家睇到咁多獎咯，呢啲都係我哋 Top Chapter 全部付出嘅收穫獎嘅，掌聲佢哋。好，咁我喺 Top Chapter 做 President， 我係 Andy Cole 啦，咁我係喺 Top Chapter 係屬於第3屆嘅呢個 President。咁一個南韓 President 南韓嘅時候，我記得第一日做 President 嘅時候，嗰個 WhatsApp 啊，全世界都興起。所以就冇嗰個，我哋都係 Zoom meeting 嘛，所以就冇嗰個 link 咯，同埋嗰個 password， 所以我就好緊張嗰時，我哋就諗辦法，我就 SMS 咯，嗰個 SMS 就 send 嗰啲 link 同埋 password 嘅俾我哋嘅 member， 跟住到最尾都係好彩咯，全部都有出席呢個我啲 meeting 咯，所以我哋 Top Chapter 嘅 RP 啦，全部到最尾嘅關頭都會執生嘅 building 嘅宣傳。好，我祝 Top Chapter 6週年生日快樂！大家好，我係 Top Chapter 高峰分會嘅第4屆主席啟齒。咁我喺 Chapter 已經係6年會員啦。我最大嘅挑戰咧就係當我接任嗰陣時咧，ND 嘅數咧係39個會員嘅，但係嚟到我手嗰時，我哋最大挑戰就係一下冇咗10個會員。咁呢個係亦都係我哋嗰屆最難嘅一個挑戰啦。咁因為我哋 implement 咗我哋一個 Chapter policy。咁喺我哋第4年嗰陣時，BNI 嘅系統其實已經係正式 run 開嘅，佢會幫助我哋挑得一啲唔適合嘅人。為我哋尋找更加多適合嘅人選嚟 join 我哋嘅分會，令到我哋每一個行業都可以好穩陣、好正常咁樣去成長同埋擴展我哋嘅業務嘅。咁亦都係喺我哋嗰屆開始咧，我哋發覺到我哋嘅 referral partner 係越嚟越有效率啲嘅。咁正正因為我哋做開呢個動作，會令到我哋有今日嘅6週年達到 Platinum Chapter嘅。多謝晒。